咁其實都想了解下，見到咧有關嗰個長期優良服務旅行獎勵計劃入邊啦，咁其實佢話每年嘅獎勵名額咧係按1:27嘅比例釐定嘅。其實唔係好知道點解會1:27啊，想知道呢一度點樣去釐定啦。咁另外咧就係關於嗰個家長信嗰度都有睇到咧，話2024年咧就發出咗6200封嘅家長信。咁比較想知道係邊一啲部門收得比較多啲嘅？其實你哋有冇數據？因為頭先都有議員提到話前線嘅一啲部門可能會收到投訴，亦都會多啲，可能家長嘅機會亦都多啲。咁其實會唔會有做過呢方面嘅分析？大概個情況係點？咁其實得個知字咁樣嚇，唔該。好啊，多謝主席。我哋點樣去決定1:27咧？就其實1:27咧就係以前係1:30嘅。咁立法會都有要求我哋咧，就係加大嗰個名額。嗱，嗰個27或者30咧，就係符合個年資。咁喺呢一個符合個年資裏邊咧，都仲要係長期嗰個服務都優良嗰啲先得嘅。如果佢服務唔優良咧，係唔計數嘅。咁所以我哋由30去到1:27啦。咁亦都當中當然亦都有資源嘅考慮啦，咁呢個都係一個好真嘅考慮啦。咁所以喺目前為止，我哋相信我哋都冇咁多嘅資源可以再去加大嗰個名額啦。咁譬如今年大家見到係1500，有啲年份好似2000喎。咁其實就係嗰個分母啫，即係嗰個有合資格攞嘅同事多抑或少，即係符合個年資嘅同事多抑或少，決定咗到最後出嚟嗰個名額係幾多咁。所以我哋都要既睇資源，亦都要睇翻佢真係嗰個效用係唔係真係做到啊！大家攞到真係會好受到鼓舞，好受到激勵，亦都令同事咧係好有嗰個動力去想攞呢個獎咧。咁我哋都要睇下有冇嗰個效果嘅。咁另外咧就嘉許信嗰度咧，主席我暫時冇呢個資料，或者容許我哋會後提供翻俾委員會。